班、各位校董、校長、各位嘉賓、各位老師、家長以及我最親愛嘅同學們，大家好！我係畢業生代表6A 班嘅陳正浩同學。今日我哋聚首一堂，共同慶祝我哋小學畢業。唔知大家係咪都同我一樣，除咗興奮，仲好唔捨得呢？6年嘅小學生活轉眼即逝，各位同學，你哋係咪都覺得時間過得好快呢？就好似琴日先懷住忐忑嘅心情步入校園，今日就要着住畢業袍，戴起四方帽，準備離開母校。回首過去，校園嘅每一個角落都記錄住我哋嘅成長。我哋永遠都會記得，我哋喺操場上揮灑汗水，喺運動會上齊心協力為同學打氣嘅吶喊，記得我哋喺教育營裏面留低嘅難忘回憶，仲有課堂上我哋求知若渴嘅眼神，呢啲一點一滴都將會成為我哋心目中最珍貴嘅寶藏。首先喺呢度，我想代表全體畢業生向勞苦功高嘅老師們講聲老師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願意包容我哋嘅懵懂無知，你哋就好似一座座燈塔咁，引領我哋走上正確嘅航線。唔單止傳授我哋書本上嘅知識，仲教識我哋點樣做人同面對挫折。喺你哋身上，我哋學識咗好多良好嘅品德，就好似係誠實、感恩、負責、自律等等。而呢啲品德係會陪伴我哋一世㗎。同時，我哋亦都要將最深嘅感謝獻俾默默支持我哋嘅父母同屋企人，衷心咁多謝你哋喺呢6年嚟對我哋嘅愛同陪伴，令我哋可以無憂無慮咁喺呢度成長。仲有身邊嘅同學仔，多謝你哋。除咗多謝，我仲想同你哋講，畢業唔係終點，而係另一個新階段嘅起點。未來嘅路或者會充滿住唔同嘅挑戰，但請你哋唔好忘記我哋喺呢度收穫嘅勇氣同友誼。今日我哋手上攞住人生嘅第2張畢業證書，即將踏上中學嘅全新旅途。我哋一定會帶住母校俾我哋嘅智慧同勇氣，秉持校訓、宣導展前嘅精神，腳踏實地，勇敢追夢。最後，等我哋再次向陪伴我哋成長嘅母校、老師同屋企人致敬。再見啦！祝我哋嘅母校香港紅卍字會屯門卍小學校務蒸蒸日上。祝敬愛嘅老師們身體健康，工作順利。祝全體畢業生前程似錦，畢業快樂！多謝大家。